大家好，我係阿於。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謙謙啊，我哋又翻嚟啦。咁我哋今次啊，繼續講我哋嘅地標系列啦。咁我哋今次又講啲咩地標啦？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中國嘅萬里長城。佢咧總長咧21196公里咁長喎，喺1987年咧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咧正式列為世界文化遺產。我都有聽過咧，不到長城非好漢一句説話。咁根據呢句説話嚟講咧，我哋就可以知道咧，萬里長城咧係中國一個非常之偉大嘅一個建築嘅。係啊，其實咧佢嘅修築咧係始於春秋戰國嘅時代噶，咁到明朝嘅時候咧就有好大規模嘅興建啦，咁之後咧基本上咧就再冇人去增建佢啦，咁而家今日大家所見到嘅咧，主要咧都係明朝嘅長城。春秋戰國時代，計翻呢個歷史嚟講，應該都起碼有1000零2000年前嘅時間噶咯。係啊，其實咧戰國嘅時代咧，主要有7大諸侯國，分別咧就係齊、楚、燕、韓、趙、魏、秦7個諸侯國。咁咧佢哋咧其實咧最早咧就係由齊國咧係去興建佢嘅長城嘅，咁大約咧就有500公里到啦。咁另外咧秦國啦、趙國同埋燕國咧，佢哋咧都有起長城，但係由於每個諸侯國咧，佢自己本身嗰個國境咧都唔係好大，係啦，國土唔係好大啦，咁所以咧嗰個長城咧都唔係好長嘅。秦始皇統一中國之後咧，就派將軍蒙恬咧去攻擊同埋驅逐匈奴啦，然之後咧就將之前嗰幾個諸侯國起嘅長城咧就連埋一齊，咁綿延萬里，然之後咧就開始有萬里長城呢一個名稱啦。咁怪唔之得啲人會將萬里長城同埋秦始皇聯埋一齊啦。長城咧對於抵禦匈奴嘅侵襲咧，保障中原地區咧，真係有好大嘅作用。但係咧，佢咧修築咧係動用咗30萬嘅人民啦。咁雖然創造咗人類建築歷史上面嘅一個奇蹟，但係咧對當時嘅人民咧，其實係帶來好大嘅痛苦㗎。咁而一個好出名嘅民間傳說《萬姜女哭奔長城》咧，其實咧就係講咧人民咧俾秦始皇咧捉去修築長城嘅一個民間嘅故事嚟㗎。喊冧長城係喊冧長城。有冇可能咧？咁當然咧就係無稽之談啦。一陣間咧我會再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傳說嘅。咁而家咧我哋都係講翻萬里長城嗰個建築嘅歷史先啦。咁到咗漢朝咧對長城嘅修築咧，主要都係喺西漢嘅時候啦。咁都有成1萬公里築咗出嚟嘅。咁都仲係為咗抵禦匈奴。咁然之後咧就講到係去魏晉南北朝嘅北朝啦，咁同埋咧隋朝嘅時候咧，其實咧都有修築長城嘅，咁但係咧防衛嘅對象咧就已經轉咗為突厥啦，咁而到唐朝同埋宋朝2代咧，基本上咧就冇修築長城嘅。終於嚟到明朝啦，咁咧有20次大規模嘅修建，築起咗一條8851.8公里嘅長城。咁咧，亦都係咧，我哋而家所見咧，大部分嘅長城嘅遺址嚟嘅。咁而元朝同埋清朝嘅統治者咧，佢哋本身咧都係外族啦，咁當然唔會諗去修築長城啦。咁所以咧，明朝以來咧，根本咧長城咧就再冇人去起過噶啦。聽完啲比較悶嘅歷史，我真係想聽下你話嗰個咩喊冧長城嘅故事啊！
講嚟聽下咧，好唔好？好啦，其實咧有兩個關於萬里長城嘅傳說咧，我都想同大家講下嘅。咁既然你咁想聽喊冧長城咧，咁我就講佢先啦。咁咧其實咧傳說咧嘅故事咧，好多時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咁萬姜女哭奔長城咧呢個傳說咧，大致上咧都係講咧喺秦朝嘅時候啦，就有個好靚嘅女仔啦，就叫做萬姜女啦。咁佢喺新婚嘅時候咧，佢丈夫阿紀良咧就俾人捉咗去起萬里長城啦，修葺呢個山海關嘅。咁而阿萬姜女咧就擔心咧冬天嘅時候咧，北方天氣嚴寒啦，咁咧就不遠千里咧就拎啲冬天嘅衫咧去俾阿紀良喎。咁千辛萬苦去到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紀良已經死咗啦。咁咧佢嘅屍首咧就被埋喺長城之下啦。咁萬姜女咧就喺長城嗰度咧喊咗幾日幾夜啦嚇。咁咧長城咧都因為咁樣咧而冧咗落嚟啦。咁咧就俾萬姜女咧發現咗咧阿紀良嘅屍體嘅。咁萬姜女咧將佢嘅丈夫好好安葬之後咧，自己咧都投海而自殺嘅。聽完呢個故事之後，你有咩感想呢？問咗咩問題？你話如果音頻或者音量可以令到長城冧，感覺係一個好假嘅事啦。但係即係好多啲故事，例如話愚公移山都係可以，佢嘅誠意感動到上天。咁會唔會亦都係好似同樣一個道理咁樣，會感動到上天而用地震將成個城鎮冧咗呢？其實咧都有一啲版本咧係講咧萬姜女咧感動咗天地啦。咁咧喺山搖地動嘅時候咧，長城就冧咗落嚟咧，露出阿紀良嘅屍體嘅。有咗地震呢一個地理現象咧，我覺得成件事好似咩啊？科學化咗係咯，似同啊科學化嗰啲啦。咁唔知其實你嗰次嚟克特制嘅地震級數都有幾多級咧？咁就真係冇人會知道啦。咁其實咧萬姜女喊冧長城咧呢一個傳說咧，有好多咧係誤傳嘅成分嘅。其中咧最嚴重嘅咧係連個朝代都係錯嘅。係啊，咁咧其實咧萬姜女嘅故事咧最早咧係建於《左傳》呢一本咧關於春秋戰國歷史嘅史書嘅。《左傳》入面記載咧，戰國嘅時候咧，阿紀良啦，即係阿萬姜女嘅丈夫咧，佢就戰死沙場喎。咁佢嘅屍首咧，俾運翻國內嘅時候咧，咁阿萬姜女咧就痛哭啦，去郊外迎接。咁後人咧為咗渲染阿秦始皇嘅暴政咧，夾硬咧將呢件事咧嫁禍咗俾佢啊。不過呢件事真係有趣啊！真係世界無奇不有，真係咁都得。唉，秦始皇真係冤枉啊！咁你啱啱講起話咧，仲有一個傳說噶嘛？咁另一個傳說係咩咧？咁另外嗰個傳說咧就係關於咧太空人咧可以喺外太空咧用肉眼咧見到萬里長城喎。呢個我覺得頗真下喎，萬里長城你啱啱講我都唔記得咗添，8000幾米長，見到都唔出奇啫。唔係8000幾米長喎，係2萬幾公里長喎。係啊，咁但係其實你係咪因為佢個長度而令你覺得佢喺外太空都俾人睇到嘅機會係好大咧？係啊，呢一個講法咧，係喺1895年嘅一本書嗰度咧，第一次見到嘅。咁係由英國人 Sir Henry Norman 所寫㗎。咁朦嘅，咁點睇啊？好啦，咁呢一張咧會清楚好多㗎啦。哇！呢一張真係清楚好多喎。
開設嘅時候咧，真係好多人信呢個講法㗎。咁但係到後來咧，科學家已經證實咗咧，如果單純從佢嘅長度就覺得咧喺外太空可以見到萬里長城咧，其實係唔可能㗎。嗱，你諗下啦，一個大城市咁闊，喺地圖上面咧都只不過係一點，咁而萬里長城嘅闊度咧，比起一啲咧多條行車線嘅高速公路咧，仲要窄喎。咁如果要話喺外太空可以見到萬里長城，咁就等於係可以喺3000米嘅高空咧睇到條頭髮咯。你咁講一講，又好似真係冇咩可能。加上咧長城咧，佢係由一啲石啊、磚啊咁樣砌出嚟啦。咁而呢啲建築物料咧，本身咧佢又唔會發光，又唔反光，咁所以咧喺外太空見到長城咧，其實係唔合邏輯㗎。咁更何況咧，中國嘅太空人楊利偉先生咧，佢已經好明確咁樣講咗，佢喺外太空咧係見唔到萬里長城㗎。唉，兩個傳說嘅真相，唉，令我好失望。而我跟住要講嘅咧，仍然咧都係一個關於萬里長城嘅謬誤啊！咁你繼續失望啦喎。咁係你講話嗰個謬誤啊 sorry。謬咁謬誤，咁嗰個係講關於咩嘅咧？又係關於萬里長城咧東面嘅起點嘅。你睇下呢張相。哦，原來呢塊石碑刻住咗虎山長城，萬里長城東端起點。但係啲人唔係話萬里長城係東起山海關，西至嘉峪關嘅咩？喺遼東省丹東市嘅鴨綠江畔咧，考古學家咧就發掘咗一大截嘅虎山嘅長城啦。咁經過大批嘅專家啊、歷史學家啊、學者啊咁樣咧實地考證咧，其實咧就證實咗咧萬里長城嘅東端嘅起點咧係喺虎山嘅。咁咧亦都符合咗咧明史呢一本歷史書咧嘅記載嘅。咁我要將東起山海關喺嗰個記憶體上面 delete 咗咗佢。好啦，你 delete 咗呢一句咧，我又輸入翻另外一句長城嘅經典，就係萬里長城長又長，我倆友誼比他長。哇！你呢啲喺幾多年前嘅嘢，好老土啊！係我嘅童年回憶嚟㗎。好啦，最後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位咧年輕嘅攝影師楊東。佢喺5年入面咧，用30萬張嘅照片咧，去拍低咗長城唔同嘅風貌。佢呢一輯照片咧喺美國啦、新加坡啦、西班牙等等咧，國內外嘅攝影比賽入面咧，係大約獲獎超過100次㗎。100次？係啊，好靚啊！咁我咧本身咧都想咧揀幾張咧喺呢度同大家 share 睇下㗎。咁但係咧我自己真心中意嘅相咧都實在太多啦，我都唔知道點樣取捨啊。咁不如乾脆咧我就唔喺呢度同大家 share 啦。咁但係我好真心咧希望咧大家咧會去睇下佢嘅相片啦，睇下喺鏡頭之下咧長城係幾咁美不勝收同埋氣象萬千。